今日天氣好好喎。泳池，呢度係佛山嘅駿景酒店。大家睇我呢個嘅米粉，大家睇我呢個米粉食晒，一碗入邊都不漏，就知道幾好食咯。一面，而家飲杯鮮奶先。Nice。今次嘅早餐亦都好豐富，有我最中意食嘅煎蛋同埋粟米。而家仲係飲咗一杯好味道嘅鮮奶、鮮牛奶。仲有咧，睇下有啲咩食啊？有春卷啊，仲有啲糕類啊，同埋啲呢個新嘅喎，唔知有冇食？好似好靚咁喎！啊，試一試。頭先咧，我就食咗呢個煎蛋嘅米粉，整嘅。仲有呢個玫瑰嘅卷。點地都幾好味嘅，都唔錯。nice。馬拉糕都好好味，呢個好味。最後我食咗頭先嗰個皮蛋瘦肉粥。張床好 OK 啊！先去逐間敲下，睇下咧有冇就幫敲你間房。我睇到啲普通敲下，冇人喺入邊咯。就唔裝住㗎啲啊，未掹毛嗰啲嚇，仲喺度焗嗰啲啊，跟住咧係擺喺度賣嘅。不過咧，我早幾日開始咧就見到都少咗啊。再往前行咧啊，右手邊有間咖啡廳啊。普通嘅啫。
手邊有個超市，再往前行咧 OK， 因為佢分咗三個面嘅，前面咧就以前咧就俾啲村民自己買嘢，跟到中間咧就好多啲買啲湯貨嘅，啲咩煲湯料之類嗰啲鋪頭啦，OK， 跟再往前行到電信公司係咪？後邊咧先推出咗移動同埋電頭啦。好啦，我哋預備準備食乳鴿，鴿天下喺官員前面嘅乳鴿。而家我哋去食鴿天下。有香港嘅字眼。上樓梯級。係咯。好味。好啦，今日我哋就食咗呢個鴿天下乳鴿。好，我食咗兩隻，都有乳鴿嘅味道嘅。好啦，而家我哋預備上返車，去下一個景點。都上面。鮮果沙都。南
嗱，買嗰啲小朋友玩喂，啦，貴喎，肯定係啊，玩豬啊，玩豬玩隻豬啊，玩豬啊，想玩豬。你哋買俾小朋友嘅花頭口咩？新發明，可能聽住我咁講，真係即刻做。又有檸味、經典沙士同埋呢個青檸遊戲，好特別啊！跟住係啦，唔知好飲咧。我哋頭先就喺度食平仔粥。今日咧，我哋嚟到貓記艇仔粥，呢個字嘅艇仔粥係廣州嘅著名嘅艇仔粥，值得一試嘅。好咯。呢度個喂，但係冇呢個咧就係黃埔嘅古港啦。可能嚟啊，先係特嘅，可能係咩？咁啲船點入嚟啊？係，真公主。呢度食心有斜路啊！佢設計都 OK 嘅嗱，佢一級級係好似石板街咁。唔係你萬一你試咧，唔會一路係咪爆有蟹添喎。喂，鹹魚喎，鹹魚係啊，隻蟹仔哦，我係喎，好多條添喎，好多條鹹魚， 3條。喂，真係喎，曬緊。個蟹仔喺度行緊過去啊！係啊，嚟兩個蟹仔咯，係啊，係啊。蟹仔咯，或者彈塗魚咯，好多隻啊！蟹仔嘅位置。彈塗魚啊，你見唔見彈塗魚啊？睇先啊。係啊，你睇彈塗魚啊。好大條喎，彈得好你快喎。喐緊啊！係啊，呢個位有3隻，好多條啊！ 1、2、3。彈得我入翻啲呢個即係證明佢泥土入邊。紅樹林，我都話佢似紅樹林嘅。呢度都好多彈塗魚喎嚇。但係唔夠營養都好食。先一齊尋。彈得超快。衝到咁遠嘅可以。睇呢度有蟹仔咯，嗱，幫佢打橫行緊。哦，得，影住佢先。嗱，你睇下，有蟹仔，好超多蟹仔，嗱，佢匿埋。哇！勁啊！彈塗魚啊！呢條咧就係黃埔古港。喺我身後邊咧就係呢個嘅廣州嘅黃埔古港。咁入買幾錢啊？隻水？哇！終於都嚟到我家鄉東莞啦，踏足第一步啊！哇！
聞下東莞嘅氣味先。終於嚟到我家鄉東莞啦！哦，你家鄉啊？係我家鄉東莞。Hello，你好。耶！阿整。Hello。我家鄉東莞已經嚟到。哦，你東莞嘅氣味先。我嘅家鄉東莞已經踏足。呢度就係最後一個景點就係西溪。下溪啊！西溪湖村。你係呢度出世㗎嘛？唔係啊，我喺香港出世，但我半成東莞，籍貫。如果要灌就籍貫啊，籍貫。唔使灌，如果唔使灌就西溪直就慢慢入。嘟嘟。好，前多兩步先。我第一兩條3點嚟。耶！係啊。係啊，你哋兩個中間。好啊，冇。我哋呢度啦。我哋呢度。可能要集中少少啊！啊，仲有阿豆豆同埋合家。係啊，唔該。慢慢啊，記住。我好想企兩個靚仔嘅中間啊！邊兩個啊？即係你咯。我好似冇企過你隔離啊！咁我哋個團會係咁嘅。歡迎你。啊，咁啊，衰咗㗎啦，你嚟一個啦。有冇影到啲唔應該影嘅嘢？好嘅，放心啦。你做咗啲唔應該做嘅嘢係咪啊？係啊。有冇做咗啲？我咪使唔使遮下個面先啊？到時我哋會打你格仔嘅。緊要係嘛？緊要。誒，仲有一個喺邊度？打晒㗎。晒佢廁所係嘛？哦，緊啦，唉，咁放心啦。你可以嗌下，有冇啲嗌下或者笑下咁？笑下咯，1、2、3。點啊？喂，而家先真情流露。喂，我睇呢張橫幅。誒，俾個電話我 send 翻俾佢。唔該晒，正人，唔該晒。個面先。哎呀，我終於企到你隔離啦！三哥，好開心啊！自己企到㗎啦。你都係我睇啊！呢度係東莞。等我試下呢個海鹽芝士，嚟到東莞試一試呢個海鹽芝士嘅冰淇淋。好味啊！好似啲乳酸嘅味道啦，同埋如果係藍色咧，好味，好靚啲顏色。一定聲唔同啲㗎，呢個係個比賽嚟㗎喎。
萬人空巷，總之要做到效果咧，就係呢度得30人，但係好似有3萬幾人咁樣嘅。勁啲好冇？也許終於都有，仍很遠。呢個鏡頭城已經完啦，我哋翻到深圳灣口岸啦。